睇下聽唔聽話先咁樣，聽話嘅。聽話。好。咁咧就好開心啊，因為咧顧之前有啲好耐冇見啦，喺香港翻嚟啦，亦都有啲好耐冇見啦，係 Steve 啊、Neil 啊咁樣。咁喺我哋當中咧，即係能夠相聚埋一齊去敬拜主，實在係好開心嘅。咁我哋當中咧，其實有唔同嘅信仰嘅歷程，或者叫做唔同嘅即係信仰嘅經歷嘅。我如果唔知大家有冇時分享過一條問題，就係你其實係幾時決志㗎？不過呢條問題咧，我估我哋小組可能都分享過，但係呢條問題咧，亦都引發我哋可能有個印象，就係咧信心咧就係叮一聲突然間出現嘅，剎那間突然間產生嘅，忽然之間明白，忽然之間感動，然之後忽然之間決定咧跟從耶穌。但係如果我哋頭先讀嗰段經文，我哋再仔細去睇下嗰陣時咧，發覺其實信心嘅建立咧係一個逐步建立嘅過程，唔係一步攬晒嘅，而係咧逐步加啲又加啲落去。嗱，點解咁講咧？今日嗰段經文頭先大家有聽過有讀過啦，我考下大家先，會唔會即係金魚記憶？頭先嗰段經文裏邊對你嚟講，有冇一個動詞動作？有冇動詞咧係經常出現㗎？如果你話唔係，我有部電話有啲聖經軟件嘅話，你可以即刻打翻開《約翰福音》第1章29至42節，你立一立，咁有冇一個字眼，有一個動詞經常出現嘅咧？我俾5秒，不過大家打開都唔夠時間啦。哇，係好犀利喎！其實係看見。或者有陣時係看啦，有陣時見啦，拆開啦，但係總之個意思都係睇。喺成段經文裏邊咧，其實總共出現咗成14次，係遠超過其他嘅動作嘅。當然啦，當我哋讀嗰段經文時咧，我哋可能會認為冇啊，睇得多望得多，或者要用翻我哋嘅術語啊，喺教會浸得耐啦，聽得多睇得多啦，咁自然就信啦。嗱，不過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呢段經文，嗰3個嗰個看呢紮嘅看字，即係唔係看字，呢紮看見啊、看啊、見啊呢啲字咧，原來喺原本嘅希臘文咧係由唔同嘅字所翻譯而嚟嘅。不過咧翻譯翻過嚟嗰時咧，變成中文咧就全部一式過譯做看見，所以就錯失咗，用香港，我覺得有少少錯失咗裏面一啲嘅韻味。所以今日咧，我好大膽咁樣拋書包，將我已經封塵咗30幾年，sorry冇幾，接近30年嘅有限嘅希臘文，即係自從出咗神學院之後，從來冇掂過嗰啲嘅希臘文咧，試下同大家一齊去探討下。咁都係感恩啊！呢個年代有 AI 咧幫助咧，你即係容易咗好多，係嘛？點樣透過一個信心嘅眼光，可以一步一步咁樣去走近耶穌，以至於咧，我哋可以踏上呢個信心嘅旅程，去逐步認識耶穌。我哋係去再研讀呢段經文之前咧，一齊去有個祈禱啊！我哋同心禱告。天父，我哋感謝你啊，因為你差派你嘅兒子耶穌基督嚟到我哋當中，你看見我哋，你嘅眼目看見我哋，你嘅話語呼召我哋。以至於我哋能夠開啟我哋嘅眼睛，唔單止透過肉眼可以藉住聖經嘅記載睇到佢在世嘅作為，更加用信心嘅眼光能夠見到佢嘅身份，見到佢嘅不平凡，亦都求你打開我哋嘅心，幫助我哋咧去聆聽你嘅話語嗰陣時，可以從心裏邊明白，去跟從佢，與主你同行。願今日嘅經文成為我哋一個信心嘅啟蒙，成為我哋行動嘅指引，奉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名求。咁頭先講啦，咁我就拋下書包。首先我哋集中睇下第29節，即係一開始嗰節。第2天，約翰看見耶穌來到他那裏。咁你見到呢度咧有一個希臘文啊。咁因為
坦白講，我真係揼咗太多年啦，所以我就算讀翻個字俾你聽，你都唔好信。咁我就聽下 YouTube 點講啊？係咪幫我瞄咗個聲？好，咦，咁啊要係咪嚟一次啊？ไปพูด Black Bloc 係啦，信佢話唔好信我。OK。嗱，不過呢個 Black Bloc 意思係咩咧？就係最基本睇見咯，用肉眼見咯。咁所以其實意思好簡單嘅啫。施洗約翰咪就見到耶穌嚟到。其實咧唔係有好高深嘅神學，唔係話咧先有啲好偉大嘅宣言，亦都唔係話咧即刻引人去跟從佢，只係單單純純咁樣見到耶穌嚟到。其實呢個亦都係我哋信仰嘅起步啊！我哋透過看見，當然啦，其實唔單止看嘅，透過我哋嘅五官，透過我哋嘅觸感，我哋咧去接觸。我哋可能透過睇聖經，第一次可能用聽到耶穌嘅名，第一次走入教會當中，第一次感受到溫暖嘅歡迎。其實呢啲都係一個信仰嘅起步，唔需要好高深，只係單純好或者我直接咁睇到耶穌嘅事蹟，或者可能藉住我哋弟兄姊妹一啲嘅關心，感受到原來生命中有耶穌呢一位。嗱，不過如果我哋淨係停留咗喺呢一度，淨係單單見到嘅話咧，唔夠嘅，因為 Black Bloc 呢個字咧，唔代表完全明白，亦都唔保證人會跟從耶穌。係啊，你見到耶穌存在，即係有陣時我哋同一啲未信嘅朋友分享，佢信唔信有耶穌呢個人啊？信㗎。你信唔信耶穌釘咗十字架上面啊？信㗎。都唔使信㗎嘛，歷史有記載嘅。但係即使知道耶穌存在，但可能唔清楚知道佢係邊個，亦都唔清楚佢同我哋有咩關係，甚至乎佢想我哋點樣去做。呢個只係短暫咁立一立望一望。所以除咗呢個 Black Bloc 初步嘅注意之外咧，信仰嘅第一步、第二步咧好緊要。我哋跳到去第36節。嗱，36節咧，你會見到咧嗰個希臘文咧少少似嘅。其實佢嗰個我哋所謂嗰個字根原本嘅字咧係一樣，都係 Black Bloc，不過前邊咧加多咗一個叫 EM 即係前面嗰個alpha，即係嗰個咧，呢兩個字就係 EM， 係一個我哋如果用翻英文咧就係即係 preposition 啦，一個介詞。如果翻譯嘅話咧，我哋睇下點解先，就係話專注咁睇 ，intensity，see intensity， 望，而且咧係好專注咁望。嗱，呢個嘢都呢句經文，我覺得都好有意思嘅。其實呢步好重要，信心嘅成長咧，唔單止要知道耶穌係邊個，更加重要就係喺眾多嘅選擇當中，眾多嘅選擇、眾多嘅聲音當中，將個目光定喺嗰一位。事實上，生活裏邊有好多嘢爭奪我哋嘅注意力嘅，工作啦、娛樂啦、家庭啦、人際關係啦，嗱呢啲都緊要嘅，好緊要嘅。但係當我哋知道耶穌基督存在，我哋嘅信心，我哋對佢嘅信心能唔能夠成長咧，就取決於我哋喺眾多嘅選擇當中，我哋會唔會將佢擺喺第一位，專注喺耶穌嘅身上。我哋會唔會開始將我哋嘅時間擺得越嚟越多咁樣去研讀聖經，認識下耶穌嘅生平，了解下佢所做嘅嘢背後嘅動機，甚至乎將個心思擺喺度。如果我面對耶穌嗰陣時，我會有啲咩嘅選擇，或者我會有啲咩嘅回應。當我哋越將個注意力、心思、時間都越集中喺耶穌身上，我哋對佢嘅信心就會越嚟越加增。從單單嘅見到耶穌，去到注視耶穌，專注咁樣去望清楚耶穌，將我哋嘅注意力集中喺耶穌身上。呢個就係信心經歷成長一個重要里程。
弟兄姊妹，我諗我哋可以問：呢一刻我哋嘅眼光停留喺見到耶穌、知道有耶穌呢個人，定抑或係我哋選擇或者願意定睛咁樣注視佢呢？我哋擺幾多時間喺認識耶穌或者思考耶穌嘅身上呢？我諗呢點係首先第一段呢個經文裏邊第一個 point 我哋可以提醒。第二個咧就係頭先講啊，呢個看字咧其實有唔同嘅版本嘅。我哋睇下第32節。32節咧就話到：我曾看見聖靈咧，彷彿鴿子從天降下，停留在他的身上。呢個係施洗約翰咧，佢向人作見證嗰時咧，話我見到聖靈好似鴿仔白鴿咁樣飛落去耶穌身上。我細嗰陣時咧，百厭咧諗會唔會真係有一日有隻白鴿飛過，跟住捉，即係有陣時我哋揸車經過，無啦啦車頂多咗笪嘢咁樣，會唔會飛過？跟住真係仆咗喺耶穌個膊頭度呢個仲唔係一個 sign， 仲唔係一個記號？點解話係一個記號咧？因為如果我哋睇翻段經文咧，就會知道聖靈彷彿鴿子停留喺身上咧，其實係天父上帝俾約翰一個印證。等佢知道咧，究竟佢要等嘅彌賽亞救主係邊一個？不過頭先講呢個看見咧，同之前個 Bible 唔同喎。今次呢個字咧，我哋聽下佢點讀先。Farewell 係啦，完全同 Bible 係唔同嘅。Farewell 咁究竟係咩意思咧？我睇下英文有條，成為一個觀察者，即係話咧好仔細咁樣去觀察，再唔係只係立一立，亦都唔係淨係咁多裏邊集中選一個去望，而係咧唔再靠肉眼，而係去感受、去察覺、去察看、觀察，甚至乎咧，即係如果我哋翻查一啲嘅字希臘文字典咧，會有個意思就係要睇破表面，睇到裏邊嘅真相。領會當中嘅意義。換言之咧，施洗約翰所見到咧，唔係真係肉眼見到一隻白鴿降落嚟，亦都唔係咧淨係見到耶穌嘅外表，然之後咧睇到佢身上嗰個印證。事實上咧，要從外表去認出耶穌係彌賽亞，係上帝所差嚟嘅救主咧，其實一啲都唔容易。聖經點樣形容耶穌啊？無佳形美容我細個有做咩 beauty 咁樣嘛，冇好嘅樣，冇好靚仔。佢出身係平凡，喺加利利嘅一個木匠。當其時唔係淨係得一個人嚟揾下施洗約翰洗禮喎，係眾多百姓喺芸芸咁多人當中，耶穌其實係一個好平凡嘅人。就喺咁嘅處境當中咧，約翰就認到佢出嚟。當然可能話，我心裏邊有個疑問就係、是，咁施洗約翰係點樣認出耶穌嘅咧？究竟施洗約翰喺耶穌嘅身上見到啲乜嘢，以至於佢認到呢個就係彌賽亞咧？我哋冇當其時嘅錄影片段啦，亦都冇任何經文嘅細節描述，所以冇辦法確實知道當其時嘅處境。但我能夠相信咧，一定唔係一個好震撼嘅畫面。因為如果係嘅話咧，其他嘅門徒一早已經全部都寫低晒。但係從耶穌嘅一個生命裏邊，只能夠相信咧，施洗約翰咧係從耶穌嘅生命裏邊咧睇到嘅流露出嚟一啲嘅特質、一啲嘅感受、一啲咧好真實，但係又同時難以言喻嘅屬靈氣息。我講得好遠係咪？但係我唔知大家有冇生命喺信仰嘅生活裏邊咧經歷過，遇到一啲嘅信徒，佢喺患難裏邊咧能夠有平安嘅，喺缺乏裏邊咧仍然顯得鬆容，喺壓迫喺唔公平當中咧仍然保住溫柔同埋堅定。我細嗰陣時
正正就係遇到一啲咁樣嘅屬靈導師，喺佢生命裏邊咧睇到佢好淡定，佢唔會因為世界嘅唔公平，所以咧就所謂毛毛躁躁啊，即係好憤憤不平。佢睇到從佢生命裏邊咧感受到嗰個嘅生命嘅特質。我相信呢個正正係聖靈充滿嘅一種表現。嗱，我講聖靈充滿，當然有一種嘅情況之下係透過講唔同嘅説話啦，透過神蹟嘅醫治等等。但係保羅喺加拉太書第5章咧，亦都稱一啲生命特質，呢啲嘅生命特質咧叫做聖靈嘅果子，即係話喺外邊能夠見到嘅，有充滿住喜樂，充滿住仁愛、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呢一啲嘅特質。當我哋喺教會裏邊或者喺信仰嘅歷程當中遇到呢啲嘅屬靈嘅導師或者屬靈嘅前輩喺佢哋生命裏邊流露呢啲咁嘅特質嗰陣時咧，我哋就會感受到信仰嘅真實。我估我唔能夠100%肯定啦，但我估施洗約翰可能喺耶穌身上就見到呢啲特質，以至佢相信聖靈就停留咗喺佢嘅生命裏，停留咗喺耶穌嘅身上。當然咁講好遠係咪？或者就睇睇一個公眾人物黎智英先生，我估大家都會留意到佢呢段時間面對嘅唔公平嘅審訊、長期嘅囚禁。如果俾任何一個人，可能佢都會充滿住好多怨恨、好多好多嫉妒、好多嘅埋怨。但係我見到係咩咧？係一個令人驚訝嘅平安，係一個好鎮定。無論我哋點樣睇件事，又或者有啲人覺得黎智英先生所辦嘅報紙咧，早年咧都比較嘩眾取寵啊，比較走偏鋒。但係起碼喺佢被審訊嘅呢件事上面咧，我就睇到，就算面對佢面對極大嘅壓力都好，佢仍然保持到呢個內心嘅穩定。我深信唔係個人修養咁簡單，正正就係聖靈喺佢嘅生命裏邊，等佢面對呢個處境。咁樣嘅平安唔係嚟自於環境，而係嚟自於佢內在嘅信仰根基。施洗約翰，我相信正正喺耶穌身上見到呢啲嘅生命特質，唔係在於外在嘅榮耀，而係從裏邊流露出嚟屬於神嘅生命。呢亦都提醒我哋，真正嘅屬靈看見咧，唔係一定要見到異象，而係可以見到一個被聖靈塑造嘅生命。見到上帝嘅作為，唔一定要靠眼睛，可能係靠個心去感受、去分別。今日我哋可能都可以向約翰去學習，唔係憑眼見，而係透過信心、透過心去確認、去相信，並且願意為咁樣去作見證。我亦都可以問一問，我哋嘅眼睛係咪停留喺只係知道耶穌存在，定係我哋願意打開心眼，見到佢生命嘅真實，並且俾呢份真實充滿住我哋嘅內心呢？嚟到頭先講第三個嘅看字啊，喺第39節咧，今次就出現咗兩個看啦。耶穌說：你們來看，他們就去看他在哪裏住。咁你會發覺，咦？呢度有兩個字，如果就咁睇嗰啲符號啊，嗰啲奇奇怪怪符號，你會發覺好似好唔同。不過咧，正如英文有陣時嗰個現在式同過去式係完全走晒樣咧，我要話俾大家聽，呢兩個看字咧，嚟自同一個字。咁又聽下我點讀先。Hara，仲要高音少少嘅 Hara。嗱，呢個看字咧，又同前邊肉眼嘅見啦，去觀察甚至乎去領會咧，又有唔同喎。佢再唔係單純嘅注意，亦都唔係單純嘅去感受。今次咧，呢個字眼係叫經驗式嘅看見。唔知大家以往譬如作教育界有冇聽過個字眼叫做體驗式學習啊？
體驗式學習係咩咧？就唔係好似而家咁樣咧單向咁講嘅，係透過你哋經歷一啲嘢，然之後咧學到一啲嘢。經驗式嘅看見咧都好似嘅，再唔係聽啲嘢，再唔係咧理論上嘅認知，而係咧親身經歷，然之後去體會、去明白。呢段經文所講，其實咧嗰陣時嘅背景就係施洗約翰咧為耶穌做見證啦，跟住有兩個原本係跟開施洗約翰嘅門徒咧，於是乎就走去跟耶穌。呢個跟從咧意思係即係跟蹤咁解，跟住喺後邊。耶穌見有人跟住佢咧，就問：喂，你哋想點啊？跟住就話：我哋想跟你。或者佢問：唔係，佢話咁老師你喺邊度住啊？跟住耶穌就問：你哋嚟看，就係今日呢段經文。所以咧，耶穌呢個邀請咧，唔係淨係單叫佢你嚟望下我間屋係點樣。我哋有陣時特別新居入伙啊，或者我哋所謂 housewarming， 我哋一班人咧都會去慶祝新居，咁啊喺屋主嘅帶領之下咧，就睇下地下係點樣，呢個廚房後花園點樣。我琴日都有一個類似嘅活動，係咪？嗱呢個情況咧，我哋就係用緊 bara 睇嘅啫。我甚至乎我哋可以好專注咁樣睇下究竟嗰啲個雪櫃係點樣成咁。但係咧呢一個 hora 就唔同喎，呢個 hora 咧就係親身去經歷。意思係咩？佢哋唔係淨係去新居入伙望下，而係同耶穌一齊住落，近距離咁去觀察，經歷同耶穌嘅同在，然之後作出決定。再唔係耳聽，再唔係眼見，而係親身嘅感受。信心唔係淨係單單從聖經釋經書或者道理當中得出嚟。最緊要、最重要嘅就係我哋有冇同耶穌親近，有冇同佢同行，有冇同佢一齊去經歷生命裏邊嘅改變。耶穌冇先俾門徒一套好完整嘅神學答案，冇好似今日咁樣去講道即係講一大篇嘅希臘文或者希伯來文，又或者咧冇講咁多，先整兩個神跡嚟睇下先咁樣。佢冇咁樣做，佢係邀請門徒進入佢嘅生活裏邊，親身嘅經歷。呢個提醒我哋，真正嘅信心唔單止係理解道理，更加係要願意與主同行，與主同住，邀請佢嚟到我哋生命當中。當我哋親身經歷到佢嘅同在，我哋嘅生命先可以係真正嘅被改變。點樣改變法呢？其實喺經文裏邊已經有個例子。經文話到安德烈係邊個細佬啊？彼得，西門彼得。咁我哋如果熟聖經都會知道啦，12個門徒裏邊咧最話得事嘅就係西門彼得，因為西門咧佢嘅個性係好有主見嘅，亦都成日帶領住人啦。作為哥哥我諗咧有呢個咁嘅哥哥，安德烈作為細佬咧就自然顯得好低調，習慣被帶領。咁其實我都有深切嘅體會嘅，因為我哋6兄弟姊妹裏邊咧，我係最細嘅。仲要係咧，我屋企亦都有個好強勢嘅哥哥。面對一個比自己強勢嘅兄弟，要表達自己嘅諗法，要將甚至乎要鼓勵西門去跟從耶穌咧，其實有一個好大嘅壓力。但係我哋見到西門安德烈係點做咧？安德烈遇見耶穌之後，佢嘅內心被觸動。於是會主動走去揾哥哥彼得，同佢講遇見彌賽亞，即係救主咁解。然之後經文最尾點講咧？安德烈領西門去見耶穌，一句好簡單嘅説話，但係其實過程當中係翻天覆地。我意思係內心，唔係只係話喂你嚟跟啦，西門彼得簡化得滯啦。佢過程當中，西門安德烈要做幾多個心理建設，佢用咗幾多唇舌，
阿西門彼得點解會信呢個平時粒聲唔出、冇乜主見嘅細路？一定俾人呃咗啦！早30年前先有個救世主，後尾俾人鋸咗啦。但係安德烈冇因為呢啲咁嘅負面或者一啲咁樣嘅唔理想嘅經歷咧，被打倒。安德烈仍然堅持住自己心裏邊嗰種嘅信念，因為佢親身經歷咗同耶穌同住，體會到生命嘅改變。其實呢個生命改變咧，係我哋每一個人都需要嘅。即係頭先講，我係屋企裏邊最細嘅。坦白講，我哋屋企個個都唔會想像到我而家係隔個禮拜就要走上台講咁大堆嘢，講啲自己都唔係好明嘅嘢。即係應該話，除咗黃子華話鬼上身之外咧，另一個就係聖靈充滿嘅表現。即刻啤住我啦，開始講廢話。OK。頭先講咩話？係啦，所以信心嘅過程咧，其實係逐步嘅。信心由我哋看見開始，而且係專注咁樣將耶穌擺喺我哋嘅首要嘅觀察，而且唔單止觀察，從內心咁樣去體會、去領受，去到最緊要、最重要嗰步，跟從喺行動上、喺生命上面被改變、被更新。當我哋經歷一步一步嘅越走越近嗰時，我哋就能夠回應到呢個呼召，願意一生跟從，而且願意將呢個經驗都帶到俾其他人。其實呢個咪就係傳福音。當信心變得真實，你就會忍唔住將其他人帶到耶穌面前，再唔係勉強，而係生命自然流露嘅表現。今日我哋從經文裏邊睇到一個信心逐步嘅建立，盼望我哋如果係望緊知道耶穌存在嘅，我哋能夠越嚟越專注佢。如果我哋已經專注於佢嘅，我哋能夠睇到唔單止經文嘅表面，而係內在耶穌嘅生命。如果我哋能夠睇到耶穌生命嘅話，盼望我哋都能夠每一日跟從耶穌基督嘅腳步去走。我哋同心祈禱。主啊，我哋感謝你，因為你嘅話語帶俾我哋一啲提醒。原來我哋每個人，無論我哋返到嚟教會幾耐，無論我哋對你認識有幾深，我哋都可以再多一步咁樣去親近你，去接近你，被你所改變，亦都將我哋嘅生命嘅喜樂可以帶俾其他人。求你嘅靈幫助我哋能夠跨過好多嘅障礙，以至於能夠真正嘅見到你，憑住信心嘅眼睛可以親近你，可以逐步嘅去跟從。主啊，求你引領我哋，奉愛我哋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